今日我哋再嚟到曼城附近，喺一個比較近曼城市中心嘅地方，就住佢環境，我哋了解一下。呢個地方係 Salford。大家剛才都睇到一啲網上嘅片段，事發喺5年前，呢一個地方受水浸嘅嚴重影響。呢一個地方係 Salford， 佢係有一條好長嘅河流叫 River Elwell 包圍住，而呢條河流係由英格蘭中部較北啲嘅地方流到去曼城嘅市中心，而 Salford 呢個位正值係喺一個比較低洼嘅地帶。好，我哋去睇較北面嘅地方，有一個濕地公園。究竟濕地公園係乜嘢？我哋 click 入去睇下。其實入邊都係一啲比較綠化嘅地方，可以睇到個環境其實係幾靚。咁但係我哋去維基解密網睇翻濕地究竟係乜嘢？第一句其實佢都講得好清楚。濕地其實就係一個地方長久以嚟都係受水浸嘅影響，一直都浸住佢，可能係過百年嘅時間去浸住。咁而呢一度就係正值所講嘅濕地。其實大家可以搜尋翻相關嘅新聞啊，每年年尾啊、年頭嘅時間咧，都係因為融雪啊、大雨啊，而令到呢一條河流咧有好大水浸嘅威脅嘅。啱啱25年1月6號咧就睇到啦。呢條河流咧由 Salford 去 Castlefield 呢一段咧，其實就佢有水位上升嘅情況，甚至引致啦水浸嘅。有一啲慶祝緊新年嘅人咧，都要執包袱啦，都要疏散佢哋去其他嘅位置。而當然，如果係真係有水浸嘅話咧，係公共交通啊，自己揸車咧，都會有好大嘅妨礙嘅。咁呢個真係要大家值得留意一下。好，我哋睇翻 Google Map 入邊啦，我哋用一個宏觀啲嘅角度咧，去睇翻整條河流咧附近嘅環境咧，你可以睇到呢條河流兩邊其實好多綠化帶嘅。咁我相信係即係防範佢咧，如果泛濫嘅時候有一啲緩衝嘅地方啦，咁亦都可能有一啲防洪堤啦，咁去阻隔呢啲嘅河水，慎防佢即係浸出嚟啦嚇。咁我哋又去呢條橋啦，其實係去曼城市中心必經之路嚟嘅。咁而隔離有一條小徑，其實咧就呢條小徑隔離就係東邊就係嗰條河流啦。咁呢個角度我哋好難睇到啦嚇，嗰條河流有幾高啦。咁我哋沿住小徑一直向北行咧，咁其實你都可以睇到咧。其實呢個似係一個防洪堤嘅一部分嚟，咁叫做高少少啦。咁但係因為其實你見到呢一幅圖咧，佢冇水浸噶嘛嚇，咁嗰個河流咧就冇泛濫噶嘛，即係唔會話水位上升啦。喺呢一刻啊，你見陽光普照啊，咁所以咧嗱，你可以睇啦，我哋嘗試再行前啲啊，再行前啲嗱，呢度睇到啦，其實真係好近嘅啫，唔係高好多嘅啫。平時個水位都係已經去到呢個位喎。嗱，我哋啱啱講到呢個地方啊，1月1號發生過水浸。咁我哋睇翻一啲網上影片咧，係嗱再上游少少噶啦，已經一啲嘅空中嘅影片咧，其實你見到個水位都已經好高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係即係河流繼續流落去下游咧，個水位只會更高嘅。咁同埋因為佢帶住好多沙石啊、積住啊咁樣，咁有機會咧係令到成個河水咧係泛濫出嚟都唔奇嘅。
嗱，睇條河睇咗6分鐘啦，咁啊講下其他嘢啦。東南邊其實有一個特殊啲嘅地方嘅 casino 賭場啊。咁咧，但係嗱喺香港咧，我住咧我都唔中意住近馬會啦，有細路我就覺得麻麻啦。嗱，我哋去西南面咧，咁其實我見地圖嗰度，哇，好整齊㗎喎，啲樓一字排開㗎喎，鑽入去咧，原來全部都係排屋嚟嘅。喺英國就係咁噶啦，越整齊嗰啲地方咧，你離遠睇好似啊，好靚喎，鑽入去就係排屋啦，通地都係垃圾啊，點搞㗎？喂，如果我有錢買樓，我唔想即係附近係對住呢啲嘢啦，係咪啊？咁就我哋睇成幅地圖啦，西北面又係排屋嘅區域，南面又係，西南又係，咁所以都即係你見到都係冇乜胃口啦，有機會係咪啊？咁嗱，我哋沿住西北面嗰個地方咧，其實就嗱，我哋都睇下啦，仔細睇下，類似嘅啫。呢邊好似好少少嚇，呢邊啲排屋，咁就感覺有啲人氣啊，同埋地方就叫冇咁多垃圾噶啦，啲車又排得多啦，咁即係都多人住啊呢邊都。咁之後可能你見到有啲即係局部有啲樓咧，簷篷爛咧又唔整啦。咁其實就喺英國都好普遍嘅呢個情況，就唔一定整嘅。咁啊雜草又好似多咗啲啦，睇睇下。咁啊越睇越多嘢啦。咁就我哋嗱轉翻出去咧，嗱再向北少少睇下啦。咁大家睇下啊，呢邊就似乎唔係排屋噶啦，望落去。咁係乜嘢咧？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其實入到去咧，哇！個地係咪要整下？呢塊地做咩事？咁同埋嗱，大家記住呢啲景象咧。佢有人住啊，咁但好似好多雜草喎，住得嚟左邊呢個又係好多。你可能話天氣唔好影到咁啫。嗱，呢幅天氣好啦。我覺得唔係差別好大咯，啲樓又好似係咪好似好舊啊？你見到就唔係咁有錢嘅區域啦，一定係。咁啊有啲人又問啦，喂，你度度都話窮，咁點睇啊？成個 Salford 都係咁嘅。咁所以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哋上高少少嘅位置啦。因為頭先講緊話嗰啲地方可能成日都水浸咧。就梗係有錢唔住嗰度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上高少少，呢條就斜路啦。嗱，上高少少啊，似係好啲喎，係咪啊？企理啲喎。嗱，呢啲未必係普通啲民居嘅，會唔會係啲長者屋定點啦？我冇考究過啦。咁但係我哋再上高少少嘅位置咧，就你見到有啲叫開始有啲 semi 啦，有啲都係排屋嘅，有啲都係。咁但係你望落咧，佢係有啲裝飾啊，即係有整理下門前嗰個花園有剪過下啲草。咁同埋你見到垃圾桶都排得企理啲嘅。嗱，一轉過嚟仔細啲望啦，嗱，係咪唔同啊？有啲唔同嘅。起碼佢門前都有個花園啦，呢紮排屋，咁同埋都有啲園藝咁樣嘅技巧喺度嘅。好，咁其實咧我見到咧，如果向住曼城市中心方向咧，東南邊嗰邊啦，行遠少少，嗰邊咧嘅民居就似係正常啲啦。你見到個地圖都係見到，即係每個屋企咧都有個花園咧，綠油油噶。咁我哋先入去睇咧，其實入邊你見到有種花
泊車就啲車就頭先有架 Benz 啦，一陣有架寶馬㗎嚇，咁咧就大家睇到咧好似企理啲啦，同埋兩邊都係乾淨嘅，似係咧真係我哋好多我哋見到嗱好多 new build 咧都係類似咁嘅樣啦，條路又闊啲啦，咁呢邊我相信咧個環境係好少少嘅。咁所以咧，嗱呢邊就係向住曼城方向過去啦。嗱，咁我哋去睇一啲咧公共交通嘅資料。嗱，我哋經常搭嘅喺曼城路面電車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如果去 Deansgate 咧，計埋行路去個電車站啦，去到 Deansgate 咧，其實係28分鐘啦。咁如果你自己揸車咧，就8分鐘嘅。咁如果踩單車就快過搭電車喎，14分鐘嘅啫喎。或者你選擇行路咧，44分鐘。節目嚟到呢度，其實大家有睇上一集嘅話咧，大家都知我係講一啲地產代理唔會同你講嘅事實嘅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。